佢哋會暫停成呢一個收容站。大家等一等，佢哋會撤離校園。佢哋會撤離校園，停止上水雷艇。大家等一等，暫停。警方请暂停，我们已经跟指挥官讲了。中大副校长啊，系啊。你是中大副校长吴基培教授，不是你的上司啊。我是中大副校长吴基培。警方请暂停释放催泪弹，已经同你们的指挥官沟通了。对，我揸住个大声公，因为我介意。副校长，你咁样讲我个头先。话你过紧去，佢哋车叫你开闸，你上到前挡噶啦。你叫指挥官同佢哋挡噶嘛？翻翻后边啦。我哋好多人啦，可以再揾佢啦。我哋揾。等等，佢哋讲紧咩啊？佢哋讲紧咩啊？我哋呢个我冇再攻击噶啦，系咪？要佢全个咪过嚟啊！啱啱过嚟啊，老弟。我講咗你開講啊！我已經呢度太多事，你警察咁，我哋明白佢哋冇同大副校長。已經同佢哋指揮官溝通咗，你哋應承停火啦！副校長打電話過嚟先啊！請你即刻停火！中大副校長已經同水方。而家咧係中大副校長啦，就去到現場啊，然後咧就話咧係已經同警方嘅指揮官溝通咗啦，話咧叫在場嘅警方咧係即刻停火，叫在場嘅警方即刻停火，話已經咧係同指揮官咧溝通咗。打緊電話，唔該曬，唔該曬。已經褪咗嘅啦，大家向後褪得唔得？我哋
放開了褪咗啦，大家褪下。射緊啦，慢啲快啲褪係啦，佢哋褪緊㗎啦。你收啦，唔係褪㗎啦，你收啦。褪曬橋啊！唔好呢度就得啦，就咁。唔係啊，你上曬橋，你收啦，你褪去邊先啦？褪翻，褪翻橋下低啦，好嗎？唔好再追上橋得唔得？唔好再追上橋，佢哋褪，佢哋褪，你向前行唔掂啊？我哋上曬橋啦，我哋上曬橋，唔好上橋，咪咯。停咗半，我哋停咗半，我哋先褪到噶。你哋一路向前行，佢以為你攻擊係佢，我哋冇褪前，佢唔停前，大家應該停火，佢唔停火，我哋唔會褪後嘅。我一路褪後，一路開火。大家，你嗰邊叫佢停火先啦。大家，大家，你叫佢停火，我叫佢停先，大家。開前行俾佢，開前邊上走好冇？使用呢個啦，嗱眼嘅。係湯味，咁多嘅，咁多味啊！好啦，好啦。大橋，你俾我攞翻條橋題，我哋攞翻橋會題，我哋攞翻橋會題。俾張嚟上先，俾張嚟上先，俾張嚟上先。呢題係啦，俾張嚟上先。如果唔停，繼續再繼續開彩嘅話，我哋點樣停咧？係咪先？我哋如果一停嘅話，佢哋只會繼續射我哋，捉我哋。是啊，他要他们停了火之余，他要褪开我们才可以停到，明白吗？大家暂时配合一下，得明白，明白，明白。喂，副校长，考多次电话。可以，可以。我哋讲到好清楚，可以停火，你都停火。停火你就褪噶啦。好。我同魔鬼谈条件，你好俾面啊。你有冇错？喂，停，可唔可以停火？啲學生一路跟住上橋咧，我諗冇辦法，佢哋一停火你就褪噶啦，等一等啦，唔照緊冇所謂噶嚇。佢哋一路所謂褪，一路跟住開緊槍射出嚟先啦，搞唔掂啊依家。可唔可以停一停火啊？我同啲同學進下啦，進下。可以，可以，我進下，進下。嗱，真啊！大家停火，我哋同我哋讲向后，我停火啦，停火，大家向后，有烟啊，向后，有烟，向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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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向佢而家褪緊啊，褪緊先，佢真係真係出嚟㗎，佢真係出嚟㗎。得，我哋就嗰啲咩響射藤啊，你要未啫？我哋要上機啊，飛！你打死我啦！我都冇啦！大家褪後啦，褪後，褪後，褪後啦！你改得幾舒服？我想有咁多蛋啊，唔好停到火啊！你而家停火啦！你叫指挥都叫你停火，我哋学生就拖。指挥，你多个，而家成个火海都叫紧指挥官停火。如果指挥官停火，我哋就拖；如果指挥官停火，我哋就企喺度。个喇叭咧，个喇叭咧，攞前边个喇叭啊！喺我度啊，揸住咗。系啊，你俾你嗰啲狗车啊！而家唔好惊佢副校长啦，打个电话俾佢打打打啊！嗱，大家有冇先守住先？停咗一阵，我哋啲学生冇停冇进通道啦。系，大家顶住啊！唔好噶，我哋呢度已经好晒啦。我再讲，停火先啦，停啦，停啦，停！我哋话下次唔好嚟，唔系啊，佢见过啦，头先，都系一路系，佢应承咗啦，我哋都下手，下手就冇理啊，呢度。等我睇，我先，我先。現場咧係出嚟彈啦，嘅煙霧瀰漫啊！副校長到場咧，一開頭係冇戴眼罩啦，都係唔舒服啊。咁同學咧就幫佢啦，用呢個處理咗。咁而家咧，副校長戴翻眼罩。咩事？咩事？咩事？副校长咧早前咧，副校长早前咧就系话咧已经同呢个指挥官沟通咗啦，就话咧叫在场嘅服务警察系停火，然后咧如果在场警察系停火嘅话咧，咁学生就会向后退。咁但系咧，
在副校长呼吁的期间都是听到在场的警员是继续不断发射出去弹，是不断发射出去弹，在副校长是继续呼吁的期间，副校长有多次打回应该是警方方面的人员，就叫他呢就要在场的警务人员停火。现在呢学生是坚持是要在场的警员停火，他们才会向后退。唔係你試下高啲影落嚟得唔得？睇唔到路唔係。嗱咧，見聽到咧，警員繼續係開緊槍啊！學生而家係堅持啦，係要在場警員先停火，佢哋先會向後退嘅。而家見到咧係中大副校長啊，吳基培教授。你睇下先啦。同指揮官溝通了，就話在場 的防務警員是會停火的，但是呢在他一直、在現場壓咪的期間都是聽到在場的防務警員是繼續不斷開槍施放出去彈，剛才剛剛甚至是有一枚的出去彈，在記者和在副校長的身後 是爆開的。而家咧係議員歐樂軒啊，就喺副校長嘅手攞得咗應該咧指揮官嘅電話，就交涉緊，係議員歐樂軒啦，係交涉緊。兩班中間條路出嚟。有而家咧，中大副校長咧係繼續啦，打電話應該嘗試聯絡警方方面嘅人員啦，或者係指揮官啦，咁就叫在場嘅防務警員停火。咁佢早前就話咧，其實已經係同指揮官溝通咗啦，係叫在場嘅警員咧係會停火。咁但係咧喺佢一路在現場嘅期間啦，喺度嗌咪嘅期間啦，亦都係繼續咧聽到咧在場嘅防務警員咧係繼續消防出嚟彈。然後而家。學生咧就只係收到消息啦，係話咧可能係有水炮車啦，係駛入科學園。
現場咧，警察方面嘅指揮官溝通咗啦，就話在場嘅防暴警員係會停火。咁但係佢嚟到之後咧，就開始向現場嘅記者嗌咪啦。現場嘅學生嗌咪啊，咁跟住咧就話叫學生可以後退，因為咧防暴警員係會停火。但係佢嚟到期間咧，聽到咧防暴警員不斷咁樣施放催淚彈，不斷咁樣發射。於是咧，在場學生係堅持啦，係要防暴警員先停火，佢哋先會向後退嘅。啱啱咧，副校長喺多次打電話，應該係俾警方方面嘅人員啦，或者係指揮官，咁就再次交涉啦。咁聽到咧，副校長咧喺電話嗰度咧就係講話，現場情況咧已經係唔受控制啊。 指揮官唔直接叫前線停火嘅，叫咗啦，睇下先，叫咗幾次啦，你見到有咁多催淚彈就發過嚟，但你話停咗，你嘅感受係點啊？係啊，係係咪？係啊，唔耐啊，我一路停緊啊，咁就我哋高科咗幾次咧，佢哋話一路停一路噴一路咩啦咁樣，但係佢一路噴嗰陣時一路射，咁就應該停唔到啊。 我走咗上幾次咧，都頂唔順啊！係係咁樣射緊啊！所以其實佢走咪得咯，一路點一路走一路射咧，佢等後走就得啦。佢我諗係冇，探頭咗條橋上面咯，佢等咗後面嗰條橋，但係條橋佢唔係即係從近就係走啊嘛，佢喺度條係咁樣射啊嘛，依家。根據咧，副校長所講，前線嘅指揮官已經係。 現場嘅防暴警員停火，但係咧係並冇停火。現場都係繼續發射緊催淚彈。現場都係有消息指啦，水炮車咧應該係會係一兩分鐘之後咧就會到達中大。
辛苦你啊！你要保重，保重。你好少少啊！咩啊？你好少少少啊！依家好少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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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少其實是要求警方停火的，但是當我們一路叫停火，一路你聽到那邊是噗噗聲，即是其實橡膠子彈一路射，那你是處理不到的問題。即我們有幾次是嘗試上到最前線，都去希望嗌大西公要求他不要再發射出來彈，你聽到有噗噗聲了，大家要停低才可以處理問題。我希望那邊的指揮官如果看到直播的，或者有任何警務人員看到直播，跟馬鞍山的指揮官清清楚楚講一次。其實現在你們是不是找不到個指揮官？電話是聯絡到的，阿副校長一直聯絡到那個指揮官的。因為不明白為什麼他們指揮官和前線警員呢就一路都是好像不同版本的。那指揮官是不是跟副校長其實有共識的了，即是停火的共識？是他一路跟指揮官是有溝通和是達成了這個共識，但前線的警員呢你還聽到有時候不時有噗噗聲，那你一路射呢你是一路解決不到問題。但我們有沒有試過嘗試去聯絡警務處長呢？我想未有這件事。是的，就算我們很多看他不停，我們是不是應該聯絡警務處長呢？警務處長廢啊，你即我覺得聯絡到盧偉聰，即盧偉聰都出名廢了，即聯絡到是奇蹟來的。是的，大家聽到其實不時都是有一些發射槍彈的聲音。其實我們在前面呢是試過有一個位置是很近地射中了路牌，我們很清楚聽到很大聲。校長打電話給指揮官，指揮官是怎樣講的？是講應承了停火。我收到的訊息就是他應承了停火的，當然是副校長直接跟他對話，我沒辦法直接聽到他們的對話，但是因為有過這個共識，所以先去前線到要求停止。都試過上去幾次喊大聲，不斷叫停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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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沒有停過。咁結果都中曬催淚煙翻翻。而家副校長仲喺前排緊，佢一路都有保持聯絡嘅，但個問題係佢上情下達唔到佢前線警員，啲前線警員仲喺度成。咁點處理呢？係咪？你覺唔覺得係咪已經失控咧？前線警員。好明顯啦，係啦。唔好意思啊，我想問下你介唔介意講下副校長行咗幾多次上喺前面啊？我諗都有冇三四次啊？兩三次一定有。係啦，係啦。好，唔該曬。係。我哋希望警方盡快停火啦！佢停火，我哋先至可以呼籲到同學仔係睇下可唔可以大家有個解決方案出咗嚟啊！而家中大副校長一路努力緊嘅，我哋亦都係希望可以唔好令到個衝突惡化落去咯。同我哋都有樣嘢擔心啊，因為一路都講緊大學站係有裝甲車，甚至係嗰邊好似係想有新嘅戰線，咁我哋係好擔心，即係希望呢度係快啲處理到。佢去咗馬鞍山警署去照顧學生。一路。
見到咧，而家係中大副校長啦，同埋議員啦、歐諾軒啦，同埋林卓廷，以及係前中大學生會會長張十元咧，都係嚟到現場。有冇嘢要呼籲啊？警察接緊，緊要啦，算啦，係。副校長咧係不斷話啦，已經同前線嘅指揮官啦達成咗共識啦，就話啦係叫咗前線嘅防暴警員啦係要停火。咁但係咧喺佢到場啦，而家已經係十幾分鐘嘅期間啦，在場嘅防暴警員咧依然係不斷咁施放嘅催淚彈啊！而家咧副校長咧似乎就係要去到警方嘅防線前面。喂，放下啲水炮先啊！二条啊，水炮车到二条。唔系，停晒，你大家攞翻去当。我要上前线。而家，喂，等而家。先到二条啊！你小心。而家，警察调动到我一个手都冇喎。有冇遮啊？唔系啊，遮乱啊，真系水炮车过咗啊！副校长要上前线。副校长，前面啊！副校长，让路俾副校长。走啦，走啦！副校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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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家啦，中大副校长啦，系逐渐步向警方嘅前线啊，警方嘅防线啊。啊！等，停一停。喂，中大，副校长，警察已经派人啦，大家撤退啦，好唔好啊？唔好再向前行啦。唔好再向前行，佢哋会撤退噶啦。
啱啱咧，中大副校长啦，系去到防线前面啦，就嗌咪啦，就叫啦。前线嘅警员停火，亦都系叫学生咧唔好再往前。但系呼吁啦，系似乎系冇咩用啊。佢而家咧又退翻去防线嘅后面。喂，等下對面咧，對面可以坐一坐啊嘛！一定要，真係好曬嘅，真係大運真係就唔好㗎。唔係，可能真係可以。我十個杯，十個杯，我都幾好，大家坐啦先。我哋坐啦，坐坐，坐得唔好，坐得唔好。好事，好事，你打中啦嘛？你打得頭，打得頭。等住，等住，等住，等住。我開個，我開個先。見到咧，副校長應該咧頭先咧都係吸入一啲催淚煙咧，眼係不適啊。而家咧，安樂軒咧係幫佢處理緊。右邊膝頭，左邊腳腕，仲上街應該。右邊膝頭，左邊腳腕。有冇有擔心？冇冇有。副校長咧頭先咧就去到防線。前面啦，就呼籲咧在場嘅服務警員咧係停火啊，因為咧佢話佢已經同指揮官溝通咗。剪佢，我一陣點打啊？喂，冇人打啊你，你中意咁點打啊？睇下先啦。真係要去到最前，所以做好準備先，真係唔好再。你射到咁，你夠膽上到前面咩？咁樣行到？喂，你因為點解咁樣上？咁你即係保護學生咯。如果你要想同佢傾，你兜去後面得唔得啊？我同你嘅督走，而家唔會理啦，邊度去都唔會聽到你講邊句。但係你起碼可以話得俾人聽，你係邊個，你吸引過佢哋知啊嘛。我冇留得位。我係呢個位，係呢個位，係呢個位啊！真係可以扶住俾啲時間。我哋唔可以再人手上嚟再買啦。我知啊，真係。但係佢行到出去先得㗎，佢哋冇撚停過啊。我唔理你係邊個，我前面有個手傷咋。我頭先前面做花生都俾人 hit 傷啊。我哋行過去行翻嚟，起碼有三個傷者，你見唔見到啊？我見到啊！你咁樣夾硬行上去冇用㗎。同埋我哋咁大班人上去，只會阻住佢哋走㗎咋，前面佢哋都冇諗到停。你夠唔夠鐘飛啊？等咗成個鐘啦，打電話打咗成個鐘啦，有冇真係停過啊？仲有话洗马车已经嚟咗啦，知啊，收到。喂，今日手都唔够啊，洗马车到啦，瞓啦，瞓啦。咁中大副校長咧係嚟到現場啦，咁持續咧去嘗試同學生啦，同埋前線嘅服務警員溝通。咁啱啱咧係上咗去警方防線啦，比較前嘅位置啊，咁就嗌咪，咁就咧嘗試叫服務警員停火。咁但係咧，似乎服務警員咧就係冇聽到呢件事啦。咁繼續咧係持續發射催淚彈，咁而家咧繼續係 keep 住亦都係開槍。咁見到啦，中大副校長咧繼續係應該係嘗試啦，同警方嗰邊係繼續溝通啊。
咁同時咧，現場嘅學生咧就話水炮車咧係已經嚟到咗中大。佢哋依家警察，佢就嗰個神經神經都去到嗰度。點啊？佢哋嗰個防線最近去到嗰度，佢哋唔會完全走，佢要守住嗰度。佢要守住嗰度。可以守住嗰度。啊，呢個聽唔到啊！所以依家如果我哋最初話可以從離開校園咧，依家我哋做唔到。所以依家同學再行前都冇用。跟住佢十點鐘封套房，全十點鐘。全部十點鐘全封套房。咁咪再講啦，俾我哋再講啦。依家最緊要就係打交嗰度，依家分開啲先啦，依家搞唔掂啊。我又俾你等十分鐘啦，點算啊？係咪？係咪？冇用啊！你而家上次咩問題咧？同學如果係做精神去前線嚟咧，我當時都以為佢哋肯，但依家佢哋唔肯，佢就嗰度已經定性嘅話咧，咁你冇得打嘅喎。係啊，啱啊。係啊。咁你希望啲同學同學講？唔使住。我試啊嘛，我試啊。因為而家佢哋已經。上咗二橋啦，裝甲車同水炮車，佢哋應該大概喺五分鐘之後會做死線。如果啲防暴一向後退嘅話，佢哋架車就會開始封入嚟，佢哋就會射落啲學生度。佢哋冇辦法再同佢哋談判啦，因為佢哋已經決定咗，佢哋覺得佢哋嘅防線被人攻佔咗，佢哋而家就係要出嚟去霸佔呢個防線啦。佢哋嘅防線咧就係嗰條線㗎啦，係啊，本來就已經近到嗰度，但係依個同學仔如果要完全消失咧，佢暫時做唔到。冇可能㗎啦，佢哋一轉嘅話咧，因為而家最多人咧 area 咧上咗去四條柱嗰邊，如果佢哋轉上去嘅話，就一定係拆嗰邊 robot 啊，呢邊就冇點理㗎啦。所以而家驚係後面呢扎走唔到，就全部俾人拉㗎啦，包括中大學生仔同埋唔喺呢度嘅朋友都會被拉。有冇得掟架車向前？我講得難聽啲 ，first aid 同埋記者都。不可以避免噶啦呢件事。好，唔好意思，因為我唔想有合入。咁而家咧，現場消息就話啦，水炮車啦同裝甲車已經係上咗中大二橋嘅位置啊！啱啱咧，中大副校長咧就係嚟到現場啦，就話啦。已經同前線嘅指揮官溝通咗啦，就話咧叫前線嘅防暴警員停火。咁但佢嚟到咧已經係差唔多半個鐘頭嘅時間啦，防暴警員仍然係冇停火。咁而家咧學生就開始從二橋嘅位置度撤退啦，因為咧就收到消息就話啦，水炮車咧已經係嚟到咗呢一個嘅位置。見到咧，而家係有大量嘅學生啦，係從呢個佢哋早前攻佔嘅橋位度撤退啊！開路，前面開路俾受傷嘅人喺中間嚟。咁雖然咧，中大副校長咧係嚟到咗現場啦，甚至係行到喺警方防線嘅前面，嘗試同防暴警員去溝通啦，就話。這個指揮官已經是叫前線的防務警員在中大度停火，但是前線的防務警員是沒有理會到，仍然是繼續開火。現在呢更加是現場消息指水炮車已經來到了中大的這個位置。如果最低好車你在這裡設置一條防線，不要讓它中大了。
見到在場有很多的學生是不適或者受傷，是需要現場的 first aid 去幫忙，我要扶住他們走。來吧，嚟緊啦！你仲咁見到水炮車已經嚟到啦，頭先咧已經係發射咗呢個水劑啦，同埋。看到是有藍色的水劑在以他的位置上持續發射，科研二號位置啱啱係發射咗水劑，同埋係藍色嘅水劑咯，兩樣都有噶。見到學生而家係退守，防務警員推進，而家防務警員向前推進。仲先放出嚟打。炮车咧系发射完水剂之后啦，防务警员咧系马上向前推进，并且咧向学生嘅方向系施放咗几发嘅催泪弹。發射了這個藍色的水劑和其他的水劑中了，這個學生呢就有繼續發射藍色的水劑，警方是用水炮车两次发射了水剂，然后第一次之后防务警员马上向前推进，并且施放了几发催泪弹，之后就再次用水炮车去发射一些蓝色的水剂，学生就是投以汽油弹还击。看到这个保安亭现在是着了很大的火，你威死啊，学生们用这个好，我
啱啱啦，水炮車已經係嚟到咗中大科學園二號橋嘅位置，並且係已經使用咗一啲嘅水劑啦，同埋一啲藍色嘅水劑啦，係噴向學生嘅。咁就係驅趕咗啦，佔據咗呢條橋嘅學生。而家學生咧係投以汽油彈還擊。咁見到咧橋上面嘅保安亭咧，而家係著火。咁剛剛咧水炮車第一次出動嘅時候啦，發射完水劑之後啦，防暴警員咧係隨即推進啦，去到橋較前嘅位置，並且咧係發射咗幾枚嘅催淚彈，之後就再次後退啦。咁跟住水炮車係發射第二輪嘅水劑，咁暫時咧係未有再發射另外一輪。咁學生而家就係嘗試咧又向前推進翻少少。見到咧，呢個保安亭已經係差唔多完全燒毀啊！火勢係非常之大。講翻啦，呢度就係中文大學啊，近科學園二號橋嘅位置啊。一路咧，警方咧同埋學生咧都喺呢度進行對峙啦。咁由夜晚大概係五點鐘開始啦，就已經係發射咗催淚彈啦。然後諗住之後咧係曾經停過一輪嘅。咁之後咧校長段崇智啦，早前就係嚟到啊，就同學生咧交代翻，同警方傾半個鐘頭之後嘅成果啦。咁之後咧就話咧要去呢個差館咧探被捕嘅學生。咁就嚟到近呢個橋位嘅時候，就話要搭車嘅時候咧，防暴警員咧就舉起咗黑旗同橙旗。咁冇幾耐之後咧，就開始咗催淚彈攻勢啦。之後咧都連續放了好一段時間，大概半個鐘頭之前啦，中大副校長咧就嚟到咗現場啊，咁就同在場嘅學生講啦，已經係同呢個指揮官啦達成咗共識啦，就話叫前線嘅防暴警員啦係會停火噶。咁但係咧佢一路嗌咩期間啦，防暴警員都依然係冇停火啦，係繼續發射一啲嘅催淚彈。佢之後更加係走到咗去防線較前嘅位置啦，嗌咪咁嘗試直接同防暴警員溝通。咁但係防暴警員咧仍然咧都係冇理會到啦，繼續係發射催淚彈。甚至有一個催淚彈咧係喺副校長啦幾近嘅位置咧度爆開咗。咁當副校長咧退守咗之後咧，再嘗試同指揮官溝通啦。水炮車咧就嚟到咗呢個橋位，咁並且咧係發放咗兩次嘅水炮。咁而家見到咧就係學生啦，嘗試以一啲汽油彈還擊啦。見到而家開始有學生咧又走翻去橋上面啦，就係咧去翻呢個防暴警察防線嘅位置啊。啲學生又走翻去橋上面噶。
見到咧有唔少學生啊，而家係行過咗嗰個燒緊嘅保安亭，然後咧就繼續咧沿橋咧就往警察嘅防線度推進，係一路咧攞住一啲應該是雜物啦，就應該是拿嚟做盾牌啦，同埋擔起遮咧，就繼續咧往警察嘅防線推進。而家見到咧係有大量學生啦，喺元橋咧往防暴警察嘅方向行啊，就喺咧水炮車咧先放完呢個水劑之後啊。學生啦，而家就係沿住呢條橋啦，就行去咧原本防暴警察防線嘅方向。警員啦、水炮車啦、同裝甲車啦，都係
已經離開了這個位置。我哋要幫助，你有幫助，你要幫助。